婆婆喺廚房度忙咗一個大朝早，煲咗一煲老火湯喎。哇，真係好足料啊！嚟啦嚟啦，飲湯先，飲湯先。Melon 仔同 Melon 媽媽今次真係有口福啦。但係呢個時候，Melon 媽媽就話啦：婆婆啊，我咪同你講過咯，專家話咧，小朋友係唔可以飲咁多老火湯㗎。哎呀，你鋪話齋啊，你唔係飲我啲湯大嘅咩？同埋老火湯先有益㗎嘛。嚟啦嚟啦，Melon 仔，我哋飲湯先。嗱，婆婆俾 YouTube 你睇，你乖乖飲湯啊吓。就係咁，Melon 媽媽見到 Melon 仔又要睇住 YouTube，又要人餵，嬲爆爆就走咗去啦。呢件事啊，真係每幾日就會發生一次咁。幾日後，Melon 仔又拎咗啲新奇嘅小玩意，想同婆婆一齊玩。哇，Melon 仔，呢嚿咩嚟㗎？咁多掣咁複雜嘅，全部仲係英文添喎。係啊，婆婆，呢個係我哋學校 STEAM 課程嘅一個功課嚟㗎。呢個係我嘅 robotic car。因為嚟緊呢，我要做功課，要交份 report 啊。佢話要同咧屋企人一齊做，不如你幫我一齊做啊！好簡單㗎咋，我哋只需要咧畫翻一個 mind map，然後你話俾我聽你想佢有啲乜嘢嘅 movement，然後咧我咧就入翻啲 code，咁樣樣就得㗎啦。哎呀，你講咗咁多英文，我都未搞得掂你頭先講咗啲咩喎？呢份功課，咁啦，不如 Melon 仔啊，我哋咧出去曬下太陽玩下好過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做功課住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咧就而家執好啲嘢，咁然後你咧乖乖着鞋，我哋咧而家就出發啦，好唔好？嚟啦嚟啦，Melon 仔佢好興奮啊，因為自從婆婆整親隻腳之後咧，好耐都未帶過佢去公園啦。一去到公園咧，Melon 仔就好似甩繩馬騮咁，係咁跑係咁跑，而婆婆後面一路追，一路就嗌住：哎呀，唔好跑啦，乖啦乖啦！喺呢個時候，Melon 婆婆跌低咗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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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痛啊！哎呀，陰公咯！喺側邊嘅家長咧，立刻就扶起婆婆，而 Melon 仔一擰住面就見到婆婆原來跌親啦，佢心入邊好難過，同一時間佢都有啲擔心啊，爸爸媽媽又唔響度，佢咁細個點樣可以帶到一個受咗傷嘅老人家翻屋企呢？翻到屋企，Melon 仔發現佢份功課亂晒龍啊，唔單止自己咧一口氣飛咗上天花板，更加跌咗落地散晒啊！Melon 仔好緊張咁，立刻攞翻份功課嚟睇，大家都想知發生咩事啊！啊，可能真係因為頭先趕住出去玩撳錯掣啊！今次死啦死啦，爛晒啦！我唔想再整啦，我唔要返學啦！呢個時候，Melon 媽媽就嘗試安慰 Melon 仔啦。嗱，仔啊，你放鬆啲先，記唔記得媽媽教過你咧478嗰個呼吸法啊？嗱，吸氣先啦，而家你試下吸氣。Melon 仔，你快啲試下先啦。但係無論 Melon 媽媽點講，Melon 仔都唔聽。喺呢個時候，Melon 婆婆就出手啦。哎呀，Melon 仔唔使喊喎，嗱，你睇下婆婆攞咗啲乜嘢過你睇。嗱，你唔好喊，我攞過嚟俾你睇。嗱，呢一塊咧就叫做陳皮，其實佢之前咧係一塊生果嘅皮嚟嘅喎。平時你食生果都掉咗個皮啦，但係咧你曬乾佢，佢好有用嘅喎。Melon仔，你咁叻仔，你一定諗到辦法點樣可以整好佢。哦，呢塊乾爭爭原本係一塊生果皮？係啊，嗱，而家我哋收好啲嘢食飯先，陣間飲埋婆婆嘅陳皮靚湯啊，幫你打打氣，陣間我哋一齊再砌過好冇？冷靜落嚟之後，大家就開開心心埋台食飯啦。Melon 媽媽就問 Melon 婆婆啦：阿媽，你今日條腰點啊？有冇事啊？哦，冇事冇事，老人家咧係論盡啲噶啦，不過咧小朋友玩得開心就好啦。嚟啦，個湯趁熱飲啦，大家。嗱，今次咧我呢個陳皮湯咧唔油膩噶吓，大家咧放心飲多啲。嗱，Melon仔，婆婆幫你打氣啊吓，陣間再砌過，知唔知道？係啊，爸爸，頭先婆婆攞咗塊陳皮出嚟就氹掂咗 Melon仔啦。哦，有啲咁嘅事啊！估唔到竟然係陳皮喎，唔怪得知人哋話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啦，婆婆。就係咁，Melon仔一路得到婆婆嘅愛同埋支持，同一時間婆婆亦都感受到大家對佢嘅喜歡啊！
Hello，各位家長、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多唔多同屋企嘅老人家一齊相處嘅呢？大家咧喺唔同年代長大，難免咧係會有啲唔同，但係當中嘅愛係唔會改變嘅喎。小朋友啊，不如嚟緊咧邀請你問下屋企嘅老人家，佢哋細個嘅時候點樣長大嘅呢？而家又仲有啲乜嘢係想做未做？等我哋一齊了解對方多啲啊！如果有得意嘅發現呢，記得留言俾我哋知道，同埋繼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一齊留意住我哋嘅動向，一家人吸收更加多嘅正面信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